你行過去啊！你行過去幫佢啊！引佢出嚟，飛翻出嚟啊！如果唔係佢韞住咗入邊，飛唔翻出嚟㗎啦。咩傻豬？喂俾佢 M&M 啊！哦好啊，你試下引佢出嚟啊！唔係啊，你 hold 佢啊！我 hold 住咗。你嚇親佢啊會。哦。你咁樣佢唔知你做乜。你俾佢喺出面咯，放佢喺出面。而家係啊，而家要引佢開道門，等佢識得出翻嚟咯。好啦，我企開啲啦，我企開啲，等佢唔會驚。係啦係啊，佢差唔多啦，加油啊！係啊，可以出翻嚟㗎啦。No。哎呀，你做咩啊，傻瓜？唔敢啊！佢而家匿入去啊！唔係啊！我真係唔知啊！咁你試下，你試下擺粒 M&M 擺喺地面俾佢，其實佢唔知。我走啦！我唔敢啊！定係你幫我拉住道門啊？你夠唔夠力撳住道門啊？但我驚啫。唔使，我幫佢，你拉實啊，唔好咩啊，我試下。係啦係啦係啦，好嘢！耶！耶！好啦。飛走咗啦！